新一年新開始，今次我架車終於完成咗大翻身啦，就係貼呢隻 Racing Orange。上集咧同大家講過啦，就係有條友咧就炒到我架車變晒形散鬼晒嘅。咁依家大家睇到啦，已經完成個大翻身啦。除咗轉色保護之外，我仲揀咗一套 HRE 嘅 Tiling 啊。咁同埋卡鉗轉色方面啊，我仲特登揀咗橙色去配翻我嘅車身顏色咧，達至呢一個 perfect match 嘅效果啊。同埋另外我仲上咗一套 PD 包圍，令到我架車完成個超大嘅翻身。希望可以抹走到24年嘅所有不幸同埋唔好嘅衰嘢啦，同埋行街見到我架車橙色，知我係邊個啦。好，到最後無論新車、舊車、撞車都好，我哋 LG Wrap 一站式服務都可以幫你處理到。記住有咩問題揾我哋，同埋記住物理防禦只有 PPF 先做到，同埋臨近年尾，大家記得小心揸車啦。我哋依舊土瓜灣見，拜拜。